細嘅。點唔正經啊？你知嘛？佢嗰個繼母啊，係嗰種陪咩嗰種嚟噶，而且咧仲要去坐過嗰啲噶，即係我聽唔明你講乜嘢？即係話我個女啊，同佢而家係即係同個繼母喺埋一齊嘅。嗰個繼母咧係做過嗰種咩？以前陪嗰啲咩啊，仲打過螺絲啊，即係坐過嗰啲啊，坐過監係咪？係啊，我老公咧就喺夜場度睇到我個女啊。喺嗰度打工喎，我個女仲着住嗰啲啊咁嘅超短裙，賣嗰啲8+1喎，咁年輕喎，哇激死我咯！佢講俾我聽啊，即係你邊度人嚟㗎？喺呢啲場合，我係廣州㗎。哦，知道啦，唔好講你邊度，唔好意思，我又問你乜嘢。哦，嗰個女咧，佢自己都唔好肯點啊，仲要拉埋我個女去咁嘅地方。佢而家先係讀大3，咁年輕，佢嗰啲地方好易學壞噶嘛，係咪？仲有嗰個女啊，仲有乳腺癌噶，肯定係同以前嗰啲男人啊太多嗰啲咩咁，搞到依家冇錢醫病，咁啊就拖我女落水咯，叫佢去做嗰啲，即係我今日已經約咗阿嘉怡過嚟噶啦，佢都答應咗你啊，幫我叫佢上嚟，幫我同佢做下思想工作啊，我要為佢好啊，唔可以毀咗佢嘅前途啊！唔係啊，咁關你咩事啊？咁其實咧，你哋係好早離咗婚嘅定係點樣啊？係啊，佢7歲嗰時候，唉，我嗰隻腦又係衰嘅，又去賭係嘛，咁我肯定同佢嘈啊，嘈佢又打我。哎呀，你話1次2次得咧，時間咁長，我嗰時又後生，邊度會咁抵諗啊？係咪？肯定火遮眼噶啦，係咪？咁我都要為我自己前途着想，所以我咪掉低咗佢就走開咗咯。咁其實你咁多年嚟咧，你係冇同佢一齊生活嘅？係啊。喂？唉，所以我而家今日我約咗佢過嚟噶啦，你又幫我同我勸下佢啊！我真係雖然我自己之前過得唔好啫，我都唔想佢即係咁後生，係咪？真係又走啲唔好嘅路，咁就好麻煩啦。我唔知你邊度噶，你哋嗰邊呢個朋友真係親情薄過紙張，即係你叫我連你上嚟，你兩母女一齊喺度傾係咪？唔係，我就係傾佢唔掂，所以我又想叫你幫我勸下佢啊。咁有時你啲有經驗嘅人同佢講，或者係其他人講，係唔一樣噶嘛，係咪？喂，你好啊。係你好啊，你係想嚟講故事？我就係佢個女，我就係佢個女啊。哦，佢係約咗你連上嚟嘅係咪？係啊，我喺直播間睇咗好耐噶啦，佢啱啱講嘅所有嘢我都有聽啊。咁你等等先啦，因為我都唔知道咩問題。因為佢乜嘢嘅喎？佢成日都係咁噶啦。其實佢以前都係咁噶，佢抌低我，佢就唔理噶啦。佢係所有嘢都開個頭就走噶啦。哦，咁你等等先。以前係咁，而家又係咁。我就睇下佢想點。佢要搵我啊嘛，嗱，搵到啦，我而家嚟咗啦。佢人呢？係咯，啱先出現咗啲問題啊。依家得啦，依家可以講啦。我咧就係話想我阿嘉怡啊，想翻嚟同我住啊，想你幫我勸下佢啊。勸啊，你聽下佢啲脾氣都好直噶喎。咁咪就係造成咁嘅原因咯，所以我就好內疚咯，所以就想請你幫我。點內疚法啊？咁其實成件事係點樣噶？上邊呢個姐姐仔，咁你媽咪咧，佢話見到你喺啲夜場嗰度做嘢喎，話你讀緊書都係咪啊？係啊，但係我想講，我係靠緊自己對手做嘢，關佢咩事啫？佢點解要喺呢個時候走出嚟又再管我啫？佢要管我，要教我，要錫我，唔係喺呢個時候咯。我想講，我7歲嘅時候，佢已經冇理我噶啦。佢為咗追求佢自己想要嘅生活，佢已經抌低咗我噶啦。咁我而家又咁樣跑翻出嚟，又話關心我，我唔需要咯。阿嘉怡啊，你都知道話我7歲我就抌低你。咁你係聽錯咗啊！你又知我嗰時我仲後生啊嘛，係咪？你又要知道下我嗰時嘅係點樣情況啊嘛？你嗰個咁嘅老豆啊，嗱，我想講，你唔需要再講呢啲咁嘅嘢啊！我真係已經聽到耳仔都起枕啊！何玉蘭，我最後一次同你講，你憑乜嘢要求我？你冇資格做人阿媽噶！你唔好成日咁支持媽咪，我一啲都唔想聽啊！你唔可以咁反骨噶，嘉怡，你而家我點樣反骨啊？你自己自問啦！你有冇關心過我？喺我最需要人關心嘅時候，你喺邊度？我病，你有冇帶過我去睇醫生？
我學校要開家長會，你有冇去參與過一次？你呢個時候細個嘅時候你唔要我，到我大咗呢個時候你走嚟騷擾我嘅生活，其實我同我阿媽生活得好好啊，你唔好再搞佢，唔好再搞我哋啊！到底咩事啊？下邊嗰個蘭姨，我唔係搞你啊，我自己都有苦衷㗎。咁你以為我想嘅咩？係咪？咁係點樣嘅？妹妹仔，你媽咪係咩狀況？自私咯，你就係自私，你就係諗住自己。當初如果你覺得我老豆爛到，你唔中意佢，你咪走咯，你唔需要生我，你點解要生我落嚟啊？生咗我落嚟，點解你又唔理啊？好啦，到而家你又走嚟同我講話你有苦衷，你有乜嘢苦衷啫？你就係因為追求自己想要嘅生活，你就係自私，抌低咗你個女，然後走去勾人老公，拆散人哋頭家，你自己自問係唔係啊？係，阿嘉怡，我都認。你而家係嬲喺上頭，你聽咩講咩，你都話你啱噶啦。咁你係咪咁樣啊，姐姐？當初係點樣噶？當初你7歲嘅時候係咪事實啊？話晒都係我生你落嚟啊，係咪？邊個帶大你噶？係咪？咁我有我嘅生活，我自己仲後生，我都要過生活噶嘛，係咪？你有你嘅生活啊，我好支持你啊！咁你而家繼續你嘅生活就可以噶啦，你係唔需要再翻嚟騷擾我同埋搞我阿媽噶。你而家唔係啊！你喺嗰啲場所啊，你去賣嗰啲8+1啊，你話點可以？你又而家嗰個女嘅啊，你話係即係佢都已經係有咁嚴重嘅問題啊！我想講，我去邊度做啲乜嘢係唔關你事噶啦。你喺最需要關心我嘅時候，你已經冇關心到。你喺呢個時候，你再做任何都唔會領你。咁你以為真係咁都得嘅咩？明明係阿媽即係知道錯咗，依家都嚟補償啦，都嚟揾你啦。點解你一啲都唔領情嘅？你而家嗰個，你又話嗰個我唔要你嘅補償啊！真媽嘛，真媽你都唔要，咁你邊度有咁嘅係咪？我而家穩定咗啦，好啦，咁啊知道養唔及養良穩定咗啊！我相信直播間所有人都有聽過啩，係咪啊？你生我出嚟，但係你完全冇理到我噶，你成日淨係識得話生我唔係大晒噶。我點會唔理你啊？我都有俾生活費俾你噶。如果我唔稀罕啊，我真係唔要你嗰啲錢。咁你有冇收過啲生活費啊，妹妹？我有俾佢，我冇用過佢1分錢。咁佢俾錢你點解唔要咧？我點解要佢嘅錢啊？我根本唔想認佢啊！我根本唔想同呢個女人有任何瓜葛啊！我點解唔想同佢有瓜葛咧？其實你哋兩母女之間有咩咁大仇口咧？係因為佢年輕嘅時候，喺你7歲嘅時候，佢就離開咗係咪？同你爸爸離咗婚係咪？係啊，當時我老豆好爛賭，咁佢話佢自己可能即係想過一啲自己想過嘅生活，然後佢就抌低我，走去同咗人哋一齊，人哋係有家庭嘅，佢破壞咗人哋嘅家庭。其實佢等於破壞咗兩頭家噶，佢破壞咗人哋嗰頭家，又放棄咗自己嗰頭家，而家又走嚟破壞我同我阿媽呢頭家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專遮住我嗰啲唔好嗰啲嘢嘅，咁人犯咗錯，咁我而家都原諒自己啊，都嚟揾你原諒你自己，我唔原諒你啊，我唔可以原諒你啊！你點解要原諒你自己呢？呢個阿蘭姨，我都自己知道錯咗啦，係咪？知道佢而家咁嘅情況，而家同嗰個女嘅喺埋一齊，嗰個女嘅仲得咗嗰啲咁嘅乳腺癌㗎，係咪？你而家仲有1年就畢業啦，你喺嗰啲地方工作，咁危險嘅地方，萬一搞大個肚，咁咪仲係又做啲？你講乜嘢啊？我唔該你唔好。唔係啊，蘭姨啊，蘭姨你個溫啊，蘭姨。你唔好講呢啲咁嘅嘢，我同你講，我係堂堂正正去打工嘅，我唔需要你理我。我阿媽由細湊大我係預咗同佢養老嘅，天經地義，唔需要你嚟干涉。仲有啊，我老豆死得早，佢走咗之後，佢啲兄弟都唔理我。我細個就係呢個阿媽湊大我嘅，反而係你一直睇唔起嘅女人，一直咁關心我啊！所以你話你配唔配做我阿媽？阿嘉怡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激動啊？過咗去嘅就算啦，好唔好？你而家啊，又係跟住咁樣個女嘅啊，至少咧，即係話你仲有咩？仲自己付出咁多，咁你咁青春咁後生，係咪？點可以咁㗎？我梗係關心你，你跟住我可以穩穩定定咁讀完個大學，咁啊有咁好嘅前程幾好咧？我而家嚟補救啊嘛，你點可以咁嘅咧？係咪？我同你講咩啫？我講俾你聽，我同而家呢個媽媽，其實佢真係好錫我。佢唔單止細個唔介意我唔係親生湊大我，而且佢好有個渣男喺佢面前氹佢，跟住想對我圖謀不軌。可能我阿媽睇到之後，為咗保護我，整親佢，整傷咗佢，然後俾人拉咗。喺呢段時間裏邊，佢入去之前啊，佢都擔心我，佢準備好1年嘅生活費俾我，佢連入去坐佢都放唔低。你話啊，我一個唔係親生人，你都可以咁樣對我，我係你親生，你完全係可以唔理我噶。你而家叫我算數，我點算數啊？
有冇啲評論員連上嚟？我聽到咁樣咧，我個心都好難受啊！講真嘅，呢個仲有啊，佢當時啊，我有去揾過佢噶，我冇人冇物啊，我有去揾佢，佢點樣對我？你自己問下佢啊！佢當時俾咗1000蚊，我諗住打發我走啊，叫我翻去等消息啊，等佢啦。結果我一等到我而家呢個阿媽都放翻出嚟啦，佢啲消息咧，咁你又唔啱咯？上邊嗰個下邊個蘭姨，哇，小圓姐姐你都〜我都有苦衷㗎，所以我先嚟請你幫忙啊！因為人有時啲嘢，你知啊，生活真係咁容易過嘅咩？特別係一個2婚嘅女人，係咪？你以為我又好容易嘅咩？我都要就住啲生活嚟過㗎嘛。咁我就等我自己穩定，咁而家穩定咯。咁後來嚟見到你咁嘅生活，我都想解決呢個問題。點解你唔俾啲機會我咧？我畢竟係你阿媽媽嚟㗎，嘉怡。但係我想講，我而家嘅生活一啲問題都冇。嗱，我連啲觀眾上嚟啊！嗱，大家都廣州人啊嗱。我以一個母親嚟講嘅啫，我以一個母親嚟講嘅啫。我以一個母親嚟問你，我以一個母親身份嚟問呢個母親。阿姐姐，你又係人母，我又係人母，點解你當初可以咁狠心掉低你個女？就算你老公摁爛倒都好，你可以帶住你個女走，點解你唔帶你個女走？你話帶就帶咩？你以為我想嘅咩？係咪？咁我帶你唔好講啦，咁就姐姐，我唔想講咁多，我聽到心都痛。我又係人哋個母親。仲要聽到呢個姐姐，佢個後母係咪？應該叫養母啦，嗬？個渣男想搞佢，為咗保護自己嘅養女，而觸發到刑乜嘢法入咗去。但係你做呢個親生阿媽，你有冇理呢個女？姐姐，阿妹妹，你呢個媽冇用嘅，唔使理佢嘅。點講㗎？我嗰時唔知佢呢啲情況。你唔好講呢啲嘢啦，姐姐，我唔想鬧人啊，姐姐，我俾翻啲面你咋。你唔好話你個女反骨，你唔好話你個女反骨。阿妹妹，其實佢想揾翻嚟，肯定佢想日後佢有佢嘅私心。講俾你聽，妹妹，唔係佢唔會翻嚟揾你㗎。好好人咩？佢又咪去做嗰啲搞到依家一身病，拖累我阿嘉怡啊！冇人拖累你個女。如果冇呢個一身周身病嘅養母有你個女今日咩？佢養你個女養到咁大先拖到咁嘅病出嚟啊！你點啊？你當時你去邊度啊？你點做人哋阿媽啊？成日話人哋，仲有一樣嘢你唔好即係你唔好呢個咩嘢歧視啊！喺夜場做嘅唔係全部都唔係好人，都有潔身自愛嘅女仔。講俾你聽，姐姐，你個女係靠雙手嘅，你唔好有次歧視啊！歧視工作嗰啲工種啊，唔好歧視人哋夜場啊，姐姐。我唔想講啦，我落去啦，我俾其他人上嚟講。好㗎，好地地嘅咁年輕貌美嘅，點樣去嗰啲場所啊？你呢個養母啊，嗱呢個妹妹，我想問下你呢個養母咧，係咪你阿爸爸以前後尾娶翻嚟嘅？係咪語音唔好？點解佢唔出聲嘅？唔係你哋冇覺得呢個親生媽媽呢個佢翻嚟係有目的性，佢唔係關心個女。我想問下你。我有呢啲嘢，我係為我女好，我係佢嘅親生你冇口聲講個女，你個女大學畢業㗎啦，有頭腦有思維。唔係我閉咗咪嘅喎，唔係我閉咗個咪喎。有咩可能要擔心？你擔心你自己啦。妹妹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嗰個養母係咪你阿爸爸當時後尾娶翻嚟嘅老婆啊？唔係。咁你點識得呢個養母㗎？好多年啦，我咁細個。即係你呢個養母係點樣嚟嘅？你都唔知啊？係啊，佢冇結婚噶，佢就係跟咗你阿爸對我噶，佢真係一心一意對我噶。唔係啊，你呢個養母最起碼佢係點樣來源嘅？喺你哋條村租屋住識得你定點樣啊？我真係唔知啊，因為我細個嘅時候，老豆老母就咁樣，我就係印象中就係記得細個一路咁樣跟住佢，佢就湊大我。哇！我真係覺得好奇怪。咁你同你爸爸一齊生活㗎？你個戶口係咪同埋佢一齊㗎？而家係啊。我覺得好奇怪。咁你爸爸去世之前，佢係咪一直同你呢個養母係咪一直同你哋生活㗎？我爸爸早走咗啦。係我因為媽媽走嘅時候，即係呢一個我唔想叫佢媽媽。呢個女人唔要我嘅時候，爸爸未死嘅。可以咁㗎？其實呢個係幾歲嘅時候走㗎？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即係強扭個關唔掂啦。你夾硬要人哋認你係咪？講真嗰句啦，你真係㗎，阿 Sam 哥講得好啱嘅。你係帶住目的過嚟嘅，你揾人同你養老，或者想你個女嫁出去嘅時候有一大筆禮金，或者用佢嚟做籌碼，去獲得啲乜嘢金錢之類嗰啲嘢。係啊，佢絕對係帶目的性。我連上嚟就想講一個好現實嘅例子。咁好死嘅。教壞我嘅女㗎，我而家係嚟求一我連上嚟講一個好真實嘅例子。求嗱，我同你講，阿姨，我同你講，你聽我講啦，唔係話你求人哋，你要人哋願意先得㗎。你睇你個女對你幾反感，係咪？
你叫我哋勸你個女，嗱，你聽我講埋先，你聽我講埋先，你叫人哋勸，咁不如你如果好似你咁樣勸你，虧欠人哋咁多，你都虧欠到人哋阿媽唔認得啦，咁你都叫人哋認翻你，人哋都拒絕認你啦，咁你依家叫勸喎，咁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勸下人。